彌陀佛絕對現前，大家記住，你確實係有，而且係放大光明。如果你話佢係魔嘅話，你就謗法，你就往生唔到啊！你仲要墮落地獄去噶。所以話呢個經典啊，有依嘅就有不依嘅，你唔能夠亂依啊。仲有一個老修行，念佛咧就念咗20幾年噶啦，就快30年噶。有一日突然間就唔念佛啦，我碰到佢。我話你點樣唔念佛啊？佢話：哎呀，仲敢念佛啊？我行邪道啦，行咗快30年啦。今日我先知道我呢30年念佛都喺度行邪道啊！我講你點樣變成咗行邪道啊？我就搞唔明白啦。念佛點樣行邪道咧？念佛十方諸佛都讚歎都護念，點樣講話你行邪道咧？佢就講啦：我念咗30年嘅佛。我行咗30年嘅邪道，我今日我先知道我行咗邪道。我話你點樣講話你行邪道咧？佢就話啦，我喺經裏面睇到一句話，亦都係《金剛經》。《金剛經》裏面點樣講嘅咧？佢話：若以色見我，以音聲求我，是人行邪道，不得見如來啊！咩意思啊？就係你以色相嚟見我嘅話，如果你以聲音想嚟求見我嘅話，呢個人你係行邪道，你見唔到我佛陀噶，見唔到我嘅如來本性噶。呢個係《金剛經》裏邊講嘅嘢，《金剛經》講嘅嘢啱唔啱啊？啱啊，好啱噶。你唔能夠講話《金剛經》講嘅嘢唔啱啊，但係佢係空上嘅法門，佢呢個法門同淨土宗又唔一樣啦。按佢嗰個修法，呢個唔係修淨土，你將嗰個理念攞過嚟就搞懵啦。所以話呢位老人家就話：哎呀，我行咗30年嘅邪道，念佛就係佛有色相啊嘛，啱唔啱啊？然後就係以聲音求佛啦，一日到晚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就係聲音求佛見佛啊嘛，係咪？佢話我行邪道行咗30幾年啦，是人行邪道不得見如來。佢話我仲敢去念，我唔能夠念噶。我行邪道行咗30幾年啦，到今日我先知道啊。點解咧？錯認咗經典啊，將唔該依止嘅經典依止啦，出現咗咁大嘅問題啦。淨土宗啱啱相反噶，淨土宗係乜嘢咧？就以色身見我啊，就以聲音嚟求我啊，就以聲音嚟做佛事啊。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就以聲音嚟做佛事。應該將呢幾句話改一下喺淨土宗嚟講，淨土宗點樣改咧？應該就以色見我，以音聲求我，是人行正道，決定見如來。我呢個改唔會錯噶。釋迦牟尼佛喺無量光明土中啊，對六居士亦都係守恒嘅。你講嘅係冇錯，如是，就係咁樣嘅理念。咁樣同大家講，如果你冇大手眼，你冇大智慧，冇大本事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老實同我搞明白淨土三部經，其他旁依嘅經典同埋不依嘅經典，通通唔好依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三部經搞明白啦，搞念佛搞明白啦，你成佛都有餘，你仲搞咩名堂啊？要專，而家你就要寫，就要取啦，要寫去一切旁依同埋不依嘅經典，然後專修淨土三部經。到呢個地方咧，我哋又講到一個學佛基本要領啦。學佛啊，有咁一句話，學習佛法有一個基本嘅要領，叫乜嘢咧？叫一門深入。呢個大家都聽過啦。學任何教法喺佛法裏邊都要一門深入。你唔好搞雜啦，搞雜啦你就麻煩啦。唔好講下學佛，你就世間嘅嘢啊，就世間法嘅嘢，你都要專一啊。你只要專一某一個嘢咧，你先能夠成為專家，係咪啊？例如講呢個人生啊，世間嘅知識無窮，人生有限，我哋唔可能咧將呢個有限嘅人生放喺各種各樣嘅學問上面噶。咁你學唔嚟噶，呢個你學唔嚟噶。你如果將所有嘅精力投入到某一個專門嘅一個專業嘅嘢上面，你就可以講10年你就會成就啦。呢個叫10年一術，必得成功。咁樣世間學問係咁樣，出世間佛法嘅修行更係如此。佢最怕嘅就係夾雜，佢提倡嘅就係專一。你就千萬唔好今日修下參下禪，聽日修下密，後日再搞啲神通。我同你講，到最後你就門門通，門門鬆，冇一門能夠成功。我乜嘢都識啊！一講禪，你口頭禪就講啦，一大堆，
一講咪，哎呀，我亦都三脈相應，其實根本就冇相應，只係個手印就練得係好好睇啫。咁講啲神通好啊，佢嘅眼睛又可以睇到好遠嘅地方。事實上佢哋門門通門門鬆係冇一門真正成功嘅。咁學佛咧唔係咁樣嘅，學佛你一定要一門心，佢同世間嘅學問係仲有區別嘅。例如話世間講學語文，你語文能夠考100分，你數學唔一定能夠考合格。你數學考合格，你物理可能考個0分，呢個亦都唔一定嘅。但係佛法唔係咁樣嘅。佛法你如果一門通，你門門通。你話我一門到底啦，到最後窮其根源啦，你都到佛性上面去，都到佛道上面去嘅。呢個叫乜嘢咧？叫一門通，門門通。冇一門唔成功，都能夠成功嘅。前面嗰個就啱啱相反啦，門門通門門鬆係冇一門能夠成功嘅。而呢個咧，你如果一門通一門深入嘅話，一門通門門通，冇一門唔成功嘅，最後都會成功嘅。有人講咁好似我咁樣傻傻咁樣嘅人啊，如夫如婦，我念佛亦都能夠通咩？你當然能夠通啦。你而家唔通，將來通，此生不通，往生通，娑婆不通，極樂通。到咗西方極樂世界，你肯定大通。我同你講啊，到咗西方極樂世界嗰度，比花開聞妙法，十地願行自然彰啊。到咗西方極樂世界，花開馬上就能夠聞到妙法。佢聞妙法到咩程度啊？十地願行，十地菩薩嘅願行，你馬上就能夠修行啦。到嗰度無量法門，唔單止話你係通啊，你馬上就能夠證到啊。所以講一定要一門深入。好啦，南無阿彌陀佛。